Hello，大家好啊，有我波記啊。大家好，我係阿叻啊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我哋呢個新嘅一個點呢度啦。點解開你個新店先？嗱，呢個問題你就問得非常之好，幫我哋觀眾朋友問得啦。第一個，點解要喺呢度？為咗服務我哋嘅觀眾朋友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位置離我哋交通中心就係一步之遙，非常之方便。我哋觀眾朋友咧，又係拎多啲行李咧，翻嚟都方便啲嘅，或者喺呢度擺一擺，自己去行一行都得嘅。係啦，最重要咩咧？假如話你哋想提前過嚟呢邊等車嘅，覺得嗰邊嘈，空氣唔好，可以過嚟我哋呢度休息，有茶飲，你就過到嚟之後就話搵我哋幾個就得噶啦。揀真係得喎。你一定要報我嘅名，唔好報佢嘅名喎。因為馬上就有天氣好熱噶嘛，嗰度咪空調，嗰度冇空調，呢邊有空調。係呢邊有空調，呢個確實係喎。冇錯啦，即係話呢個真係我哋主要係為咗方便我哋客戶啫。冇錯。即係話呢個勒遠啊，一定要鄰準你個門店啊。冇錯啦，鄰準你嘅話係啦，即係話行翻兩步啫嘛。交通中心咧就係呢個位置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就係呢個位置啦，行翻兩步過去啦。即係得翻兩步啫嘛。所以我哋嘅服務係越做越好，即係話最主要都係為住我哋觀眾朋友去做一個核心嘅一個服務咯。冇錯啦，呢個係重點嚟嘅。呢個係其次啦，跟住我哋最重點係咩咧？重點係今日順便同大家分享一套維港灣嘅選盤。選盤有幾選？有幾選？入邊大家私家電全屋都有嘅。當時業主係花咗10幾萬，佢講嘅吓，佢講嘅，係佢講，唔係我講嘅，花咗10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嚟到入門呢度啦。一入門，業主好貼心，幫我哋準備咗一袋一次性嘅鞋。即係話你嘅業主都好愛惜佢個房咯。我相信呢套房咧一定保養唔會差嘅。好啦，係啊，民以食為天，先睇廚房。嗱，呢個廚房好似啱先阿 B 講嘅，可以睇得到，爭係爭咗啊，但係都有啲油質喎，少少咯。呢啲過分縫咧都有啲油質嘅，係啦。可能依家回南天咧就有啲發毛噶啦，到時候可能要搞下衛生啦。整體嚟講，即係保持得非常之唔錯，好靚仔。即係話質量咧就冇問題嘅，即係話搞啲衛生嘅問題啫。呢個 U 字型嘅廚房啦，個大冰箱 TCL 嘅送啊，係啦，買就送，仲送埋呢幾個盆栽。你個盆栽都係要噶啦，有淋下水先得。係啦，如果係識養花花草草嘅咧，應該都可以拯救落嚟嘅。係，呢啲就可以活得落嚟嘅，呢啲綠蘿嘛。你有冇發覺到咧？我哋拍咁多好少見咁樣，一入門做咗一排呢啲鞋櫃。呢啲就係自己住嘅，自己住家嘅同嗰啲獨家嘅同或者話出租嘅咧就係唔同。係啦，呢啲做出嚟就係 OK 嘅。係。
嗱，呢個做咗一排嗰啲儲物櫃啦，酒櫃酒啦，係即係話呢個業主嘅設計咧都非常之 OK 哦。一排鞋櫃、酒櫃、屏風，一排個全部都做咗啦。係啊，三段式係啦，係啦，咩都係你嗰度都係講住三段式喎。過到嚟就我哋呢個餐台啦，餐台係做咗一個係落陽台，但係咧佢可以變成嗰啲圓台，打開嚟入邊仲有得開嘅嚇。係啊，坐10個人係冇問題嘅。係，仲有啲咧就把呢個咧變成嗰啲麻將台、圓台、飯台、茶台一體式嘅，係啦，即係話即係麻將咩都有啦。佢屋企咁就咁噶啦。係啦，咁就到嚟就我哋呢個客廳，沙發試下舒唔舒服？試試睇，使唔使我哋觀眾朋友就係換過？呢個就 OK 嘅，坐得嘅用，坐得都 OK 啊。雖然話佢唔係真皮啦，唔係真皮，係啦。O 唔 OK 先？布藝嚟嘅，仲 OK 嘅，用得，反正用得唔好浪費，我個人建議。即係話冇問題。係啦，你啲櫃就睇住都幾好睇，唔差。成套啦。電視咧就小米嘅大品牌，唔差。小米呢個應該係65寸度喎。呢個牆布咧可能就要換一換啦，因為海邊咧實在係唔適合用呢啲牆布啊。冇錯，因為咧熱得發咪啊，熱得發毛啊。一回潮木到太耐冇人住佢就會發毛。係啊，可能你個牆布咧就需要自己換咗佢啦。冇錯啦，係啦。空調咧，反正你啲隔離嘅全部都有嘅。空調都可以慳翻成萬蚊㗎咧。空調呢啲好貴啊嘛。好貴㗎。係啊。出到嚟就我哋嘅騎樓啦，最大嘅賣點，成個騎樓6米長啊！洗衣機呢啲有㗎啦，仲有一個休閒椅。呢個休閒椅咧就有啲爛咗啦。太耐啦時間，呢個唔用得㗎啦嚇。如果用就用得嘅，就需要補翻你啲，即係重新要花啲心思去執一執咯，執一執佢咯。睇翻個人中意啊。最大嘅賣點啊，你講係我哋個景觀啊，係啦，呢係最大賣點啦。因為呢個海景咧，因為佢係第2排第2座啊嘛，所以話呢個海景咧確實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加上咧你個樓層要夠高，係啦，可以望下面嘅遊雲啊都得嘅，沙灘啊全部都睇到啊嘛。係啊，非常之舒服。係啊，呢度落樓咩咧？落樓到我哋嘅商業街啦。嗱，下邊商業街成排，一落樓就到噶啦。有啲恐高喎，恐高啊！恐高你就行入少少啊。一落樓咧，幫我哋觀眾朋友講啦，食嘢、買嘢、坐車、飲茶啦，飲茶全部喺都有嘅樓下。係啊，一落樓就到，非常之方便。係啊，即係呢套房性價比就比較高啲。即係話咧方便，因為維港灣咧就好少你啲前排同裝修得更靚。就有間個價錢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因為你個係三點可以，即係話個中優勢啊，例如一體先埋一體，係先凸顯得出你個房嘅一個性價比啦。裝修嘅話咧，真係布置啊，布置得非常之啲唔錯啦。因為你話裝修好好嘛，唔算，係啦，即係話布置得非常之好，合理又溫馨咯。係啊，過到嚟就3段式嘅一個衛生間啦。啊，衛生間同樣咁大，非常之闊落，係非常之闊落。科技咧160斤嘅人咧，依家喺裏面轉身咧係冇問題嘅，係有門窗嘅一個設計，係啦，門窗設計，入邊洗手盆呢啲全部保養得都係好新淨，就係增咗一個依家最新嘅鏡櫃嗰啲啦，係啊，唔怕到時換咗佢啦。先睇主人房啦 ，OK， 主人房咧真係溫馨喎，因為主人房就 OK 喎。但係呢啲顏色可能唔係一般嘅人 hold 得住。我一猜呢個業主咧就係湖南人。點講？因為你哋有湖南嘅省配啊。解釋下。呢啲就係湖南嘅省配啊嘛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啲湖南省徽。哦。呢個就係湖南省嘅省配啦。一層嗰個尖啊。係啦。一般呢其他省份係冇嘅。所以話咧，呢個業主咧一定係湖南人。係啦。呢啲就係做牆藝，係做紙嚟嘅，牆紙咩？黐上去嘅。係啦。黐上去嘅呢個。但係呢個都有少少發毛喎。係啦。上面咧都係可能都係要換咗下，換咗下。即係話你個房咧，即係話布置得更溫馨咧，都係有少少嘅一啲啲缺點。係，但係一啲咧都唔影響我哋主人房嘅一個視線，都係同樣咧都係海景嘅，雖然話係2線海景啦，係唔係算1線啦，但係價錢咧就比我哋1線海景平咗成20萬。係啦，冇錯，係真係剛剛。飄窗嗰啲全部布置好啦，係有啲鏡蓋，主人台鏡蓋啦。主人房嘅洗手間咧同樣都係夠大，夠闊，都係3段式分離啦，係都係非常之合理。夠闊落啦，維港灣嗰啲都係 OK 嘅啦。
另外質量咧，呢啲係前排嘅，質量咧就唔使講嘅。係啦，係啊，呢個到頂嘅衣蓋都係實木板，實木板，唔係嗰啲複合板話用嚟咗都膨脹啊，膨脹嗰啲跌落啊。所以咧，我哋觀眾朋友買過嚟都係唔使話就係去換咗嘅。你仲係嗰啲粉色㗎，係咪？啊，間先溫馨㗎嘛，係咪？呢個應該係兒童房嚟㗎啦，兒童肯定啦，係啦。哇，呢個都設計得好好啊，全部都係細蚊仔嘅一啲顏色嘅搭配咯，啊，學習公主房係啊，係啦。另外咧，有冇發覺得好貼身啊？呢個主人即係呢個主人做得好貼身，發噴啊嘛，係啦，好少有咁噶，即係擔心細蚊仔撞到啊嘛。係咪你自己唔得啊？做得冇間到嘅啊，值得學習啊嘛。好嘅係要發揚光大啊！呢個咧都係主人房，同樣咧，呢個而家就係男仔嘅房啦。你有冇發覺我好羨慕佢啊？一男一女湊成個好字，真係掂。你都可以加油啊嘛，加油啦！做埋一個到頂嘅衣蓋啊，反正呢間房咧業主係咪所有嘢全部都送埋嘅？全部送埋嘅，全部都送埋，即係話現狀交付咯。係嗱，揀選咧，即係話我哋觀眾朋友咧，當然你啲家私嘅情況之下咧，就需要花少少錢去打下你兩幅牆啦。一係貼咗牆紙嗰啲，呢個係牆布啦，即係話唔適合海邊用嗰啲啦。冇錯，即係畢竟咧海邊咧肯定係比嗰啲市區啊嗰啲係潮濕啲嘅，同埋咧我哋要向南方啊嘛，嗰啲回南天咧又比較重啲。冇錯，都係同樣啦，都係嗌我哋攝影師咧就係展示下成間房嘅一個內籠嘅情況。我哋就做翻總結啊。好啦，我哋等陣見。等陣見。好啦，咁啱先就帶大家睇完咗成層樓嘅一個情況啦，相信大家已經好清楚啦。係啊，房咧係非常之唔錯嘅。依家咧就係睇業主嘅一個價錢咯。價錢就係咁，實話實講，業主講嘅一號價，實收價78萬，78萬，78。呢個價咧對比我哋上次拍嗰套咧，好似價咧就唔係話算十分之平喎。上次邊一套先？我哋上次係拍實座嗰個11樓啊，嗰個海景咧雖然就冇依家你個靚。係啦，但係好似嗰間咧就性價比好似就高啲咁嘅喎，平翻10萬喎。咁係喎，反正睇你哋中意。係啊，但係二手價佢係咁，我冇辦法嘅。即係打個比方，係你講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房同嗰個房比較咧，就係睇個觀眾朋友嘅一個中意咯。係啦，即係你個房咧，係你做樓嚟講咧，就算平嘅。但係對比成個市場咧，即係話唔係算十分之平。到時候有埋睇啱，可唔可以批價先？一口價。你哋放心，只要觀眾朋友過嚟，波計隨時都係帶住把刀同你哋一齊去睇樓。你間房又係68萬，就抵過嗰間嘛？盡人事咯，係嘛？我先入正題先啦吓。呢層樓啱先講78萬，佢好處咩咧？第一個，佢呢個望海嘅海景係啊，係非常之唔錯，比上次嗰個係好多咯。佢有幾條海景嘅，一條罅。2條罅、3條罅、4條罅、5條罅，唔係講罅，佢係講幅度噶。我哋講海景啊。反正呢邊望海確實，因為通過鏡頭睇可能就冇咁靚。如果現場睇嘅話咧，實質上佢真係好靚嘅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點嘅？第一個啦，第二個，你買前排嘅，如果你唔差過20幾萬，都可以買前排啦。或者選維港半樓都得嘅。係啦，反正一前一後差20幾萬。係啦，即係睇你。即係個人嗰個預算咯，係啦係啦。如果真真正正想買前排嘅，我個人建議買半島都 OK 嘅，不如買依家單價仲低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
咁翻嚟呢邊先啦吓。啊，咁另外一個呢層樓咧，業主係帶所有家私家電出售俾到你哋嘅，係就咩都唔使再搞啊嘛，直接可以拎包入住，相當於我哋觀眾朋友買過嚟，慳咗，就慳翻啲家私家電嘅錢啦。係就唔使自己真係搞，唔使自己真係麻煩。冇錯啦，係啦，即係幾乎上係唔需要搞，除非你話有啲顏色牆紙嗰啲你唔啱自己，咪自己執得。係啊，嗰啲牆紙咧就係要執佢噶啦，跟住發毛啦，唔粘嘅話咧就係用嗰啲膠水清洗。冇錯啦，係有乜就清洗，有乜咧就係要換咗佢噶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嗱，第三個咩咧？第三個呢層樓係屬於係第二排嘅二排海景啦。係，佢嘅優勢就係地理位置好，一落樓就到我哋嘅商業街啦。反正食嘢、買嘢、飲茶、方便坐車係啦，全部一落樓就到啦，係非常之方便。係啦，啊，咁翻轉頭咧，實質上成個維港灣內籠嘅所有嘅嗰個佈局咧，包括裝修啊、用材用料，大家都係大同小異嘅，都差唔多太多咯。冇錯啦，主要係睇翻我啱先講嘅望海嘅一個追求啦，室內嘅家私家電啱唔啱你哋啦，同埋嗰個即係買嘅呢棟樓嘅一個便利性啦，係啊，主要就呢幾點啫嘛。係啊，就係最主要咧都係我哋觀眾朋友，你哋係有時間啊，你啲樓咧全部都可以帶你哋就睇睇嘅，因為我哋分享視頻咧始終都係有限嘅，係啦，係你哋有你啲需求，可以過嚟現場睇一睇。啊！我哋咧每一日咧都係有專車去關口接送你哋過嚟睇樓嘅，冇錯啦，係免費嘅，唔使，唔好意思。如果你實在想請我食飯，我都 OK 嘅。你點解免費講好嘅？學到老司機啊嘛，請佢今日唔喺度，係咪唔喺度就講句壞話噶啦？佢聽得到噶喎，我理佢啦。係啊，即係話講緊個說話咧，就係同個觀眾朋友講啦。有你啲需求咧，唔使擔心話唔好意思，我哋過嚟接你哋啊，係唔使嘅。即係話我哋公司咧係有緊個服務咯，係最主要咧係便利我哋客戶嘅，係啦。你哋係有時間咧，隨時 call 我哋，可以隨時過嚟睇嘅。睇呢啲樓咧，唔一定你話要睇啱邊層樓就過嚟睇啦。即係話有你啲需求，隨時可以揾我哋了解啦。係啦，上翻咧都係我哋嘅電話、微信、WhatsApp 都有嘅。係啦，但係有一句咧講句唔好意思，依家呢個香港電話咧就打唔通，要等一等先得。嗰啲冇所謂啊，加 WhatsApp 就得啦，唔係加 WeChat。WeChat、WhatsApp 都得嘅。係啦。反正呢套睇唔啱，我哋仲有其他選擇。係啦。咁咧，我哋你嘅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。OK， 係記得訂閱老司機帶你周圍飛。